誒、今日咧就係得啦。今日係4月28號，而家係下晝夜晚7點10分，佢哋咧又撳停咗個電掣，咁樣咧就話我煲水，煲水整熄咗，咁我有冇煲水啦？佢哋整熄個水煲，跟住話我煲水都得噶嘛，自己知自己事啊。咁佢哋有冇撳翻着個電掣啦？又冇喎，有冇？冇喎，冇撳翻着個電掣。